如果係有啲地方寫唔到標，留意下呢條標，佢係中文寫得好清楚，叫做河馬魚伸咗肌肉喎。又黑咗嗱。嗱，梗係最重要啦！我哋係過馬路嘅，大家唔好撞爛人家車。呢個係我嘅。好，出發。舊嘅鳳凰徑4段，河馬遠足隊啊！你好啊！我哋好，呢個入口啊！係啊係啊，呢條路都起碼1-2年未行過啦。呢條路俾我都唔識入嘅喎。咁上擺就係跟你哋行嘅喎，呢條路。小心啊！小心，你唔會無啦啦行呢路㗎。嗰陣時我哥都仲有行。係跟手先要。而家個點啊？依家咪買一個打咧，佢一下咧，佢個頭入嘅話呢啲，啱咯。有一下動作咧就係一個好正落嚟行，即係嗰個一聲咁去嘅。佢而家快好斜好急啊！係啊，而家我就講個就嗰版咁樣，幾點行還行。有時你打啲鋸仔咧，佢都鋸到嘅。啲蛇兜。唔使客氣。我知，但係我咁多年都冇知見。我成日見㗎，我知邊個竇有。借我嚟1、2、3上。哦，原來呢你個係難係照辦坐喺度先，係嘛？你唔好客氣啊！我華哥，你企穩啲先喎。呢個唔使啦，呢個嗱，係唔係啊？我都話落去就話，嗱呢個唔使你紙搞掂啦。次次都係咁樣㗎。都話佢㗎，我都話佢啦，俾佢講。我諗要坐喺度先。咁解啫。政府唔建議你行。好。嗱，冇嘢嘅。河馬。得。好，意思。好，行啦嗰啲。佢做得好好啊！好，見到下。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你去咗有咩唔驚？我拉住你，有咩咧？好，繼續。好，舊嘅鳳凰徑呢邊過嚟嘅。OK。Thank you。好，哇，山徑啊！好。哦，呢度有個險位，有個險位啊！係我嗰陣時係90幾個，而家我出翻嚟咧，我得80幾個。好，石壁水塘啊！好，繼續啦。鳳凰山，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嗱，隊友喺前邊，上面咁嘅，望多次。好，又近啲啦，鳳凰山。路坊、古樹。山咧係真係好有呢處嘅環境。
第一咧空氣好。好石壁啊！慢慢講啊嘛。係，我都係啊！嗰時都有跟慢慢講嘅。啊呢度。嗰啲話私聊佢。大家小心啲，有死狗啊！係啊，正正常常佢唔會㗎。好，差唔多出翻去啦。舊嘅鳳凰徑4段，由呢度捲翻出嚟嘅鳳凰徑啊，有環山徑咁啊。好啦，走啦，出翻去心經簡倫嗰邊，一隊友就喺度等緊。好，心經簡倫啊！好啦，呢個石壁郊遊徑，好，石壁郊遊徑，新經簡林啊，不過維修緊啦，到呢個位啦，呢個好嗱，鳳凰山，好啦，離隊啦，離開，咁啊由呢度過嚟嘅。今朝行鳳凰徑嘅3段係舊嘅3段，好，日出鳳凰，呢度鳳凰山，好，我繼續啦，呢個 L027，咁呢度去出翻去，咁我而家11點38分，嗰邊過嚟㗎，好，離隊啊，上彌勒山郊遊徑。都係鳳凰徑，好，鳳凰徑 L028呢個大4段，新嘅大4段，好，走啦。呢度上面彌勒山，好啦，我哋翻去巴士站嗰邊，市集嗰邊，好上嘅鳳凰山啊，羅漢塔啊，咁樣慢慢行啦。好，彌勒山郊遊徑。OK， 轉過嚟呢個中間位，見到天壇大佛，前面嗰個就係啦。好，轉埋啲，就咁啦。好，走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，鳳凰山啊。好，飛翻過去。好，呢度大寶蓮寺啊，天壇大佛啦。好，近啲啦。好，呢度就係市集啦。360纜車。好，呢度繼續接翻郊遊徑，走啦。360嗰個轉車站。好，港珠澳大橋。好，繼續啦。一落翻去啦，昂坪360港珠澳大橋，呢條就係彌勒山郊遊徑。藍色嘅天啊，今日好啦，到咗呢個啦 C1803落去出翻昂坪市集。上面360啊，呢邊走嘅。呢度走啊，出翻去市集。好，呢度落嚟啊。好，到呢個位啦。昂坪360啊，咁啊而家係12點40分。好，差不多啦，出翻市集，跟住搭車走啦。東涌出翻東涌。
到達呢個位啦，差唔多啦，今日完成任務啦。好啦，3號搭車走。